好，事隔咗幾個星期咧，我哋終於翻嚟唔知乜對談啦。咁啊，事緣咧就係我病咗幾個星期啦，咁然之後我哋就一路，其實我哋仲有見面傾偈嘅，但係就冇做呢個錄影啦，咁樣。咁但係我哋又翻嚟啦，咁樣。咁啊，睇下 Swiss 今日同我哋傾啲咩先。Hello，大家好。最近我有睇到阿 k 係唔係幾舒服，同埋係有寫咗一篇嘢講到病痛啦。咁我覺得呢個 topic 係幾好去傾一傾噶喎。首先講到病痛，睇下你哋最近經歷咗咩嘢啦。我講先啦。啊，可以。係啊，咁最近即係因為對我嚟講，病同埋痛就係兩樣嘢嚟嘅。其實即係病唔一定會痛嘅，有可能啦。咁樣你痛又唔一定會病嘅。咁樣咁所以哦。誒係啦。咁我自己最近就係其實忙完復活節嘅活動之後咧，其實就開始病啦，感冒啊，跟住發燒啊，跟住一路好耐冇試過持續咁耐啦。Even 其實到而家都已經幾個星期，差唔多一個月，咁仍然係仲有啲咳啊，有啲痰啊咁樣嘅狀態啦。咁即係除咗成日都好攰啊，好需要休息啊，即係個身體發燒啊，各樣等等嗰啲狀態之外咧，流鼻水啊，跟住係咁擤鼻涕，跟住個鼻又損晒啊，即係有好多呢啲，即係本來就只係病啦，跟住病到擤鼻涕擤到佢損咗，就加埋啲痛走咗出嚟啦。另外就係又有啲小意外啦，即係稍為精神翻啲，跟住同阿仔走去踢波，咁點不知撞着即係誒踢波嗰度有個活動就係啲親子對賽咁樣啦，咁啊落場本來都好就住自己噶啦，但係好就住得嚟都係要整親條腰咁樣啦，整翻個舊患，咁結果就係又病啦，跟住身體又痛啦，整親條腰啊各樣咁樣，咁係即係瞓又瞓得唔好啊！即係嗱，本來就係病住嘅時候咧，係好想瞓覺啊，好需要休息嘅，一日可以瞓好耐啦。但係條腰痛咧，就係瞓冇幾個鐘咧，跟住又會哇痛醒啊，唔可以維持喺同一個姿勢太耐啊。咁有好多呢啲兩樣嘢加埋一齊，即係病同埋痛加埋一齊嘅狀況，咁就持續咗差唔多一個月咁樣咯。嗯，咁我我可以明白你呢個感受，但係我冇你呢個講法係我係冇諗到，因為病痛係其實係兩個字嚟嘅，其實係唔一定係存在一齊嘅，所以呢個係好好嘅意義。OK，呢邊有咩你嘅想分享嘅？我聽到阿奇講呢個病痛嘅嘢就係，誒，原來係可以將病幫痛兩樣嘢分開嘅喎。即係你係覺得佢係分開，但係我都可能幫阿奇之前嘅諗法都係認為，佢有病痛啊，咁樣就冇諗過呢兩樣嘢。哦，你先病過後再痛兩樣嘢嘅呢種感受去更加細入咁樣去體驗佢啦。咁樣我唔知係咪因為為咗做今集係講到呢個痛嘅嘢咧，我就今日就開始成身酸痛啦。但係呢兩日就開始成身酸痛，俾我體驗下。諗住俾我有啲嘢講啦，我諗所以就變成咁樣。咁樣點解我會有呢？首先我先講點解有個酸痛啦，係因為上個星期咧係我之前做廚房7月做到依家咧，呢個係第一次佢俾我做37個鐘啦。之前我都有問，即係接近一個 full time 嘅時間。
當然呢個講出嚟都唔係咩好輕香嘅嘢啦，因為可能有啲人就佢哋都其實都好普通嘅，做40個鐘、50個鐘，但係我淨係做一個三十幾個鐘，但係就搞到成身酸痛咁樣，就都唔係一件乜嘢光榮嘅事。但係我覺得係好過癮嘅嘢，我自己嘅體驗到嘅一個狀態啦。咁樣當佢加個時間俾我嘅時候咧，我之前都有幫阿 Swiss 講嘅，誒佢加時間俾我喎，我有冇幫人哋個出話少啲時間？但係我又諗我哋又冇咩嘢做咁樣，反正冇嘢。阿 Swiss 我問佢，佢又自己可以照顧到 BB 咁樣，我咪就去做工咯。咁我就做咗呢個37個鐘，都唔係話幾忙。但係就早2日翻嚟，哇！呢種即係話做完到禮拜日，拜一開始我就覺得成身酸痛，真係由頭酸痛到腳趾嗰種。呢種酸痛咧，即係佢都唔係痛嗰種痛苦，佢真係有嗰種酸酸嘅感覺。如果你去即係話你感覺到某個部位係酸痛嘅話，你去即係話你去擰下去扭下去咁樣。扭到啱嘅位或者係撳到啱嘅位，其實係舒服嘅，即係話馬上你又會有嗰種舒服感嘅。佢唔係嗰種痛，係你要忍受嗰種痛。但係呢個酸痛就唔自在咯，成身就會酸酸痛痛咁樣。咁好似阿 Key 你做嘅嘢，我都係有做，尋日我都有做，就係話喺英文點樣講咧？酸痛，即係話痛就係pain 啦，係咪真係咁沙？樣係咪咁樣講啊？係，我哋有我就問下係之前先套正式應該點講喎？唔係啊，疏啦，佢就係講疏咯，佢就係酸講佢就係講疏咯，A 啊， discomfort，咁樣我講疏 throat 又係疏啊，呢個痛唔係嗰種酸酸嘅感覺，我話我想表達嗰個酸，我唔係想講嗰個痛，佢話冇啊，就係疏咯。咁樣我上網揾都係真係淨係疏嘅啫，即係話因為酸係叫疏。好似因為我哋好似當你同就係講英國人講嘅時候咧，你講is it painful？佢如果唔覺得係好痛嘅話，佢覺得係好酸就係酸嘅話，佢講no，it's not painful，but it's sore。佢有唔同嘅層次嘅個痛嘅用法啦，原來係咁，so 我就都係第一次咁樣個細微去，即係話去感受呢個酸幫呢個痛嘅一個 combination 咯，一個合體嘅嘢咯。係啦，就咁啦，仲酸緊嘅，仲痛緊嘅。OK，我唔應該笑，但係真係覺得你嗰個時間啱啱好，我哋去傾呢個你就有，咁我想知道你哋兩個人，咁你哋咁啱最近有經歷一啲嘢，咁你哋誒你哋曉點樣去處理呢個感受，或者係誒係點樣去 manage 佢咧？我覺得都幾得意嘅，你咁問呢，因為我答你之前，我想講另外一樣嘢，就係頭先阿玉編講嘅酸痛啊，跟住係令我諗起我第一次跑完全馬，即係 full marathon，第一次嗰時跑咗4個幾鐘咁樣，跟住因為係第一次嘛。第一次成功，同埋我本來冇諗住自己一跑就跑全馬嘅，係因為咧有一個舊同事咧，佢整親隻腳，佢報咗全馬，然之後咧我有另外一個一齊跑馬拉松嘅同事，佢話：阿奇，你攞佢個號碼簿，你可以去跑喎。咁樣佢話得嘅咩？咁樣其實應該大會係唔許可嘅，但係咧佢根本就 check 唔到，咁我就真係攞咗佢嘅號碼簿，然之後就走咗去
走咗去跑咁樣。咁我記得嗰種酸痛係從來未試過嘅，因為係跑咗4個幾鐘，揸乾晒自己所有精力，然之後啲腳已經軟到不得了，然之後踏過衝線嗰一刻，全身都酸痛，但係我係感動到落淚嘅。哇！我跑得完一個全馬咁啦，咁即係我翻去Swiss 個問題，因為我覺得咧，我哋講緊好幾樣唔同嘅嘢，雖然我講緊嘅係都係病痛啦，咁講緊病嗯加埋痛，同埋玉編講嘅嗰種身體嘅酸痛，係有個感受上好截然不同。我覺得嗯酸痛咧係有一種能力感喺度嘅，因為你做到某啲嘢，即係你可能做完一個運動啊，你可能做完，即係你未必 expect 一樣咁樣嘅嘢，就係譬如玉編講緊去踩咗30幾個鐘頭做嘢啊咁樣，然之後全身有呢個酸痛，但係嗰個酸痛背後係你身體上面做到一啲嘢，我咁理解下。或者你嗯嗯做到咗一啲嘢，即係好耐冇做運動，然之後你做翻，跟住突然間又全身酸軟，嗰種狀態，都係其實佢係有少少能力感喺度㗎。即係我做到一啲嘢，我身體我去做到某啲嘢，或者我本來而家身體唔習慣呢一種運動量，突然間我做翻，咁我就有呢種酸痛。但係咧頭先講嗰種病痛咧係一種無力感㗎。即係因為嗰個痛咧係我控制唔到嗰種痛，即係我個就譬如我頭先講我整親條腰嗰個腰痛咧，就係瞓喺度都想嗯飆眼水啊，然之後點樣嘅姿勢都唔係好舒服啊，企又唔係，瞓又唔係，坐又唔係，即係一個狀態係會好容易持續磨蝕嘅生活嘅鬥志啊，即係成日嗯，覺得有少少痛到唔想做人啊！你明唔明？即係唔係真係咁嘅，但係痛到唔想做人。唉，點啊？痛完未啊？可唔可以快啲唔痛啊？即係其實係有一個咁樣嘅狀態，但係酸痛係我知一定會過去嘅，其實。即係嗰個感受上個酸痛，喂，咁我捱完呢個，我可能沖個熱水涼啊，唔知點，好似阿月編講有啲按摩啊嗰種咯。但係咧，我頭先講嗰種身體嘅痛啫，就只係講緊即係腰痛啊、舊患整親啊，可能啲人瞓捩頸啊、頸痛啊嗰種狀態啦。同我腎損個鼻抹鼻涕就好痛，又唔同喎。即係個鼻嗰啲咧，我知道，喂，其實啲鼻水止咗，即係就會咁。但係有一種懷疑人生嘅痛啊，嗰個腰痛就係懷疑人生嘅痛，係我係咪以後都要有呢個痛一路伴隨住我？然之後我係冇辦法好平安、好平靜咧咁樣。咁即係啊，咁我回應到呢度先。你係啱嘅。其實我想講翻呢個嘢嗰個流程。其實我係問你哋點做嘅。我其實我係講到你哋點樣理解你哋嘅病痛或者酸痛。所以其實你哋係答咗 next question，which I think is the better flow。So 你哋繼續呢個 topic 先，after that 先講到點樣。OK。我我 You 我我係我阿 Key 你講得嗰個啱嘅，因為我之前所以就算我有呢個酸痛感咧，其實啱啱開始嘅時候咧，我都唔會話好即係話好煩惱，因為我嘅都好似你咁講嗰種感覺，我有少少成就感，有少少開心，因為呢個就都係令我諗起我之前即係話行完嗰個100km嘅時候，我淨係行嘅啫，行完100km過後嗰種酸痛，即係話好幾日，但係好幾日呢種酸痛
瞓或者係攰呢種感受咧，其實係伴隨住一種滿足感嘅。佢並未所講嘅一種哇好慘啊，好乜嘢啊，佢都有。但係好似你所形容嗰種痛嗰種無力感咧，係我諗係的確係好辛苦，的確係一種誒誒，但係你有用止痛藥嘛？或者係你完全就係任由佢？止痛藥啊？唔係因為佢係我嘅，即係呢個係舊患嚟嘅，所以其實我都幾知我要點樣去做啲乜嘢去舒緩翻，或者其實應該係我要點樣去 take care 佢。我知道，即係其實雖然我頭先講到好似話痛不欲生啊各樣咁樣，其實都唔係嘅，因為我知道其實佢都係會過去嘅。其實我知道，但係當下就係嗰幾日最痛嗰幾日，我又未舒緩到嘅時候呢，係不免會有少少灰心，就係嗰啲時間呢，就更加需要去做內觀，更加要揾翻嗰個內心嘅平靜咯。即係但係其實係好難嘅，因為佢好 constantly 有一個持續地存在嘅一種痛，無時無刻都提醒緊你，喂，你痛緊啊，你身體唔掂啊。然之後要喺咁樣嘅裏面再維持嗰個內心嘅平靜同平安呢，係加倍咁困難嘅，咁樣咯。咁但係我覺得係好好嘅修練嚟嘅，坦白講。嗯嗯嗯嗯，OK。我係諗住我因為我我係諗住我呢個，所以我有啲 stuck 咗，因為我好想繼續喺呢個嘢，或者咁咪繼我係跳，續咯。嗯我睇 OK，我想當然我 OK，我愛你哋講下你哋點樣去 manage 你呢個嘢，同埋其實因為你哋頭先本來我愛講嘅就係講到嗰個理解，等我又愛講下你哋對呢個病痛呢啲嘢嘅諗法係點樣？就係講你哋覺得誒。你咪都講到嗰個你哋點樣先？我 phrase 下我自己嘅 sentence 先。OK。我講下啦，我回應咗先啦。講頭先個腰痛啦，因為其實係以前做運動遺留落嚟嘅一個舊患嚟嘅，其實間唔中係會再出現嘅。咁我知道有幾個要訣係會幫到我舒緩嘅。咁其實我好快就做嗰啲，譬如有一啲 exercise 係有一個叫我唔知有冇記錯名，叫 rocking。就係我自己捲住自己，好似一個石咁樣喺個硬地嗯度去嗯碌下各樣啊咁，六係啦。咁另外就係晾高翻自己個大髀啦，晾高自己對嗯腳啦。咁等自己條腰再貼平啲，因為如果你就咁嗯，平瞓，其實個腰個位係會有一個虛位喺度噶嘛。咁但係如果係晾起咗自己嘅大髀呢，咁其實嗰條腰就可以更舒緩啦。跟住兩嗯嗯邊嘅膝頭輪流攬啊，跟住有好多同條腰嗯有關嘅一啲舒少少 緩嘅 exercise。動作，係啦，冇錯啦，一啲嗰啲舒緩嘅伸展啊，其實係好熟嘅，即係我知道呢個位其實係要點啊，又或者點樣用個網球去幫手去嗯碌下，又係碌下條腰某啲位啊，各樣啊，跟住敷翻個暖水袋啊。即係其實我知道要做啲乜嘢去令嗰個腰痛去減緩，但係我覺得嗯反而係喺嗰個裡面呢，我以前我中學嘅班主任中六中七嘅班主任，咁其實有幾年都有去探佢，但係我知佢有一個持續嘅痛症喺度嘅咁樣。咁其實佢係都幾困擾同埋幾痛苦嘅，即係去佢屋企探佢啊，
各樣啊傾開，即係我好快就諗起佢啊，然之後就諗起其他嗰啲有啲長期病患、長期嘅病痛嘅人，究竟佢哋點度過佢哋嘅人生？點樣喺嗰個狀態裡面繼續揾自己嘅內在嘅平安同埋平靜？即係我覺得嗰件事呢，就係首先我要翻去所謂嘅 normal 係啲乜嘢？因為正常嚟講係會視呢個痛係一個 abnormal 嘅狀態嚟噶嘛，但係其實對呢啲持續痛症嘅朋友嚟講咧，呢個痛係 normal 嚟嘅，即係我點樣將嗰條線拉去，我就係感受到我有呢啲痛，但係同一時間就係好似之前有提過嘅就係內觀，其實同一時間你係感受緊身體唔同嘅部分，其實同一時間係點，即係我都 aware，唔係淨係單單嗰一點啊嘛。如果我只係 focus 喺嗰個痛嘅嗰一個點或者嗰幾個點上面呢，咁係好痛苦嘅，因為我真係感受唔到自己身體其他部分啊各樣。但係如果我可以我既留意到有嗰啲痛，但係原來我都留意到我身體有其他平靜啊、相對舒適嘅一啲部分啊，咁樣咁即係如果我咁樣整全地去感受翻自己身體各個部分呢，咁佢係有幫助嘅，因為我由100%專注嗰個好痛，然之後加埋我心理上覺得佢好痛，好影響我生活，到咦我感受到佢可能只係佔我成個身體嘅感受嘅1%，因為 which 我其他部分係冇噶嘛，冇呢個痛噶嘛。咁我覺得就係翻返去我點樣 set 自己係一個點樣嘅 normal 嘅理解。誒呢1%嘅痛係存在嘅喎，咁但係同一時間我有啲部分都唔係咁，咁俾自己去咁樣去既 aware 得嚟，又我可以保持個平等心，就係我會做嘅嘢咯。你呢個的確都令我想起，即係話當我自己係一個酸痛嘅狀態嘅時候咧，其實我都即係正話你講到話又碌地又乜嘢，講到我身都痕痕地，好想馬上去做添。而呢個，但係當我做完呢啲嘢，我又覺得仲係喺度酸痛嘅時候咧，我就諗，哎呀〜我又會想出去再跑下步啊，或者係做翻啲激烈嘅運動啊，睇下可唔可以將嗰個酸痛推走，即係話或者係俾我自己更加再攰，去麻醉咗依家嘅酸痛感。所以呢個係我有咁嘅傾向，而且我覺得呢樣嘢係我一路以嚟以前細嘅時候我就係嗰種好奀皮嘅，即係即係話好中意出去跑或者係去行去呢度嗰度，因為如果俾我錯，我係錯唔定。我覺得我嘅腳係會好似有蟻咬緊我腳，或者係酸酸咁樣，即係一路要去活動啊。咁到依家我嘅呢個情況，我覺得又係一種好想馬上去活動 react 嘅一個狀態。咁樣係咪可以都好似你話？我可以靜一靜先，睇下佢嘅呢個狀態係點樣先感受下呢個當下嘅狀態，佢係酸到咩程度，或者係痛到咩程度，去感受下去，再嚟就算我 react 都係用一個好意識到當下做緊啲嘢嘅一種方式去舒緩佢咯。嗯係。OK，咁你頭先都有傾到，即係講我而家唔係講緊你哋啦，你哋係幻象下。頭先阿 Key 有講到就係講，有啲人佢係長期有病痛啦，咁或者係有啲人係完全感受唔到病痛，呢兩個唔同嘅嘢。OK。
咁你哋睇下你哋喺呢個狀態入邊，或者係你去睇到咁樣嘅人，你係要有咩諗法？一種就係經常有病痛嘅人，一個係完全 feel 唔到嘢嘅人。OK，feel 唔到嘢係點講啊？係咪話誒唔會感覺到痛啊？定係話佢嘅忍耐度係好強，強到佢即係 OK。話有痛佢都咁我先 before 我講到呢個，我先講。咁你哋覺得病痛佢係因為其實阿琪頭先都有 touch base 到嘅，就係講病痛呢個嘢咧，佢係喺我哋嘅腦嗰度嘅感受咧，或者係佢係一個 sense 咧，佢係一個 sensory 嘅嘢咧，或者係佢係一個 processing thought 喺我哋嘅頭腦誒。我聽阿 Swiss 講完，我就係諗起，其實喺病痛裡面，我哋有啲咩習性，即係我哋有啲咩面對病痛嘅習性反應，而嗰啲啱啱反應，OK OK，為呀。我哋嚟講又係點嘅一件事呢？因為好自然嘅一件事就係我痛，我就想令我唔痛喎。即係當我酸痛嘅時候，我咪想拉下佢啊，喐下佢啊，各樣啊，浸個熱水涼啊，定係點？即係有好多嘢都係會傾向，即係我病嘅時候，我咪想自己快啲好翻咯。即係我想還原嗰個normal，即係嗰件事。然之後我諗多咗一樣嘢，今次就係關於都係關於嗰個平常，其實係所謂何事，同埋誒即係邊個話我人生大部分時間都係唔病唔痛嘅咧？即係如果我用一個點講啊？我用一個，即係其實咁樣反而唔公平啊！你明唔明我諗緊咩啊？喂，我哋講緊即係有好多嘢唔同嘅循環啊，或者點啊，即係你夏天就熱啊，冬天就凍啊，各樣。即係如果我相信緊一個咁樣嘅循環，咁健康同埋病痛其實唔係都係一個咁樣嘅循環裡面嘅咩？咁點解健康嘅日子似乎係多過病痛嘅日子嘅咧？咁係唔係其實嗰個循環唔係咁樣去 work 定係點嘅咧？跟住，所以我先諗到嗰啲長期病患嘅朋友，其實對佢嚟嗯講就係調翻轉，唔係喎，大部分時間佢經歷緊嘅都係喺病裡面，喺痛裡面。咁樣咯，咁咁又係點嘅咧？咁公唔公平咧，或者點咧？咁然之後就係翻轉頭就係、其實冇嘅，因為如果講緊好多就係、如果相信緊佛教講嗰種因果咁樣啦，咁或者嗰啲所謂嘅業。咁其實你而家呢一刻就係咁樣經歷緊呢一件事啦。每個人嘅狀態都唔一樣啦，即係好似你究竟係你喺個好有錢嘅屋企出生，定還是係你喺個好窮嘅地方去出生，好唔一樣各樣。咁翻轉頭呢，就係、其實你只能夠觀照翻自己嘅當下。因為人哋係點呢？我係冇辦法去管，或者我冇辦法去幫到啲乜嘢嘅。即係佢喺病痛裡面，究竟佢點理解，同埋佢仲能唔能夠有呢種內在嘅平靜？咁但係只能夠去翻我自己身上，就係、我能唔能夠維持翻一種平常心，或者一種平常嘅狀態，起碼就係我係好有一種內在平安。咁而嗰種內在平安係包括緊對我嚟講啊，咁我身體要休息，咁咪休息咯。呢幾個星期我哋停咗呢、個對談嘅節目，咁咪就係停咗咯。即係
因為我可以去咗一個位咧，就係、我好責怪自己，喂，點解你病到咩都停晒啊，各樣啊，然之後你又唔繼續維持翻你自己嘅理想嘅生活啊，或者點啊？我覺得就唔係咯，你有啲時候就係要休息咯。你有啲時候扯過咗啊嘛，然之後個身體就係提你要休息啊嘛，咁你就接納啊，我而家呢一刻就係咁樣，即係我覺得嗰種內在嘅平靜呢，其實係咁嘅。啊，我而家同我嘅痛相處緊啊，咁我由得我自己去感受呢種痛，同埋除咗痛之外，仲有冇啲其他嘅嘢呢？咁然之後就接納咯，即係為我嚟講呢刻我能夠做到，或者我對自己面對自己嘅病痛就係、接納咯，觀察咯，然之後我唔知佢總會過去嘅，即係我係咁樣相信啦，即係無論點樣痛，無論點樣病，佢總係會過去嘅咁樣咯。咁我帶住咁樣嘅諗法就去度過嗰段時間咯。哇，聽下嗯我個身子都冇咁痛咗添。嗯，OK。要邊我咪啊，聽下有冇咁有，咩我 input 啊？我覺得 我真係 OK，我講下，我講先嗰啲，我俾你講。你其實我覺得你阿 Key 嘅呢個誒，我頭先我想問嘅問題，我覺得你嘅嗰個最後嘅 reflection 係好好噶，同埋呢個其實係等陣我哋要傾到啦，就係講佢呢個咁樣嘅過程嘅係對我哋講 pain management 呢個嘢係好重要嘅，其實。所以我覺得我好開心你頭先個咁樣嘅分享。OK，Ubin，你可唔可以俾你嘅自己嘅 input 咧？我我誒當即係話，當然如果我即係話想像到人哋嗰種長期嘅痛苦，或者係再睇到自己嘅一種，再諗翻自己嘅話，立即會自己係處於一種個幸福嘅一種狀態啦，即係話你冇佢咁慘啊，即係佢你睇佢又臥病喺床，係咪臥病喺床啊床啊，係咪咁讀啊個音？臥病在床，臥病在床，在床，即係佢又咁樣嘅一種即係話又要依賴，又要需要人哋嘅幫，即係幫手佢等等嘅嘢，或者係需要依賴社會嘅資源，即係唔輪到佢自己佢選擇嘅嗰種狀態嘅話，係有好多自我嘅嗰種質疑自己嘅嗰種唔知我 try to 想像，即係話如果係一個 bedridden 嘅一個人，佢嘅嗰種狀態點樣？我又唔得呢個，我又要人哋幫手，即係話有時食嘅嘢又要人哋餵等等，即係話嗰種自我嘅自尊心係其實好大部分係俾好，即係話一路以嚟建立嘅呢一種狀態，幫嗰陣時係一個好大嘅一個衝擊，咁樣就喺如果係咁樣嘅情況，就會增加好多痛苦咯，更加多嘅即係痛上加痛咯，即係呢一樣嘢，除咗身上嘅痛或者係上邊嘅呢種鬥爭，咁樣我覺得痛有時啲嘢。好似你話四季嘅嘢，或者係自然嘅嘢，人必然有啲時候佢會痛，有啲時候佢會舒服。咁你去接納咗，即係話你每一次經歷痛嘅時候，你都用一個清醒嘅狀態，唔會逃避去接納嘅話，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好好嘅鍛煉，俾我哋去達到一個當真正你完全需要人哋幫手或者係點樣嘅時候，你可以好接納去當時嘅一個情況，即係話每一個累積都係一種建立到一日我哋係可以接納自己嘅一種狀態。我唔知我愛唔愛分享下，就係我即係
睇到嘅書近排，即係話好多人一啲有錢佬，佢就累積咗好多好多嘅嘢喺屋企，但係到最尾佢哋又要去睇，即係話睇心理醫生啊，或者係等等，佢哋需要，因為佢哋屋企嘅人已經走晒啦，咁又剩翻一大堆嘢，咁樣佢哋又要去搬去老人院，或者係自己一個人又處理唔到咁多嘢嘅時候，佢哋就要送走啲嘢，但係送走嘅過程，佢哋係好痛苦，因為呢啲嘢係淨係幫佢哋之間建立咗嗰種情感，但係俾咗人哋，人哋就其實對啲嘢係冇感覺嘅，就係佢自己本身對呢啲嘢有感覺。咁喺放走嘅過程係一種好痛苦嘅一個狀態，即係話你撈嘅時候咧，又要放棄咁多呢種，唔知我就覺得哇，痛上加痛，即係你。如果係我哋唔可以喺提早更加年輕嘅時候，我哋去接納痛，或者係我哋有冇我哋一路不斷咁樣去累積一啲自己嘅嗰種快樂，或者係積儲嗰種認為嘅快樂，其實到某些時段呢個都係變翻嚟一種我哋需要處理嘅痛。死咯！我唔知講到會唔會又講遠又兜遠咗呢樣嘢。冇，你講到繼續講你講嘅嘢，因為其實呢啲都係喺即係講係一個喺病痛入邊嘅 topic 嚟嘅。所以你所以 basically 我如果我完你講嘅嘢就係、其實你嘅經歷可能曉幫到你愛有 understanding 同埋 empathetic 去人哋嘅明白人哋嘅感受係咩嘢咁。冇同係咪你有咁樣嘅解釋係咪？係 and then 另外一個係你要 reflect 到，如果你冇去學識點樣 accept 同埋 let go 嘅話，你呢個歲數你已經有經歷呢啲嘢，你要好覺得有好幸運，因為如果到好老嘅時候，或者係擁有全部嘅時候，先至你明白呢個acceptance 同埋 let go 呢個嘢係你要覺得比較比你自己係比較痛苦，係咪咁樣？因為嗰種係咁樣嘅。即係話你即係話呢個呢啲嘢係冇辦法避免嘅，即係話痛呢樣嘢，即係如果我睇一個人佢好身光頸靚，又子孫滿堂，又有所有即係好睇落嚟好似好豐滿嘅一個人生嘅話，如果係佢冇意識到終須一日佢要離開，或者佢需要明白到失去呢個感受，即係話佢接納呢個感受嘅話，其實呢種嘅嘢係即係話我早半生累積嘅快樂，到後半生我係要處理呢個快樂嘅對立面，即係佢嘅痛苦啊！即係如果再加上我嘅身又有自己嘅嗰種痛苦，又有等等嘅話，我就有更加多嘅呢個痛苦要處理。咁如果係我可以更加早去明白呢一樣嘢，而我當自己有痛苦嘅時候，我都會喺嗰度建立自己嘅醒覺，去明白幫呢個痛苦相處，或者係增加咗正話書所講嘅呢個對人哋嘅對有痛苦者嘅一種同理心嘅話，對我自己嘅呢種釋懷係提早咗，即係話我唔係等到我累積到一日嘅時候，我先至嚟處理，我依家就開始處理緊呢啲喺心入邊嘅，我會好小心的咩嘢係我需要納入我嘅呢個人生入邊，乜嘢嘢我係唔需要嘅，我會去做呢個整理嘅工作咯，而唔係等到最尾先嚟做呢個整理嘅工作。嗯嗯，OK。我聽玉編講，我係覺得我哋好似係打開緊另外一集，因為頭先我哋係由身體嘅同埋痛講起嘛，但係阿玉編講個例子其實就係講緊一啲心理上面嘅病或者痛，即係而我哋其實嗰度有好多好多好多嘢，即係翻返轉頭講，如果咁樣去理解咧，突然間覺得頭先講嗰個循環似乎實在啲，同埋平衡啲，嗯即係
咦，唔係喎，大部分時間可能係感覺到有壓力啊，有焦慮啊，咁樣去過緊個人生啦。其實大部分時間好似身體好健康啦，但係其實可能心靈上唔係嘅。即係咁少少時候，可能放假旅行啊，可能輕鬆翻啦，就好似間唔中身體先病咁。即係如果咁樣去個 picture 拉闊翻睇，即係用身體啊、心靈啊咁樣去類比咧，咁似乎嗰個循環又好似幾平衡喎咁咯。嗯嗯，咁做咩我曉俾當然我另外一個集又得，但係做咩我曉去 lead 到你哋講到咁樣嘅嘢咧？就係其實佢哋係好 directly link 嘅，其實。咁我可以唔可以 go from beginning 先啦？而家我聽到你哋嘅成個分享，我就 go back to 我哋 initial 嘅嘢，就係講呢個字痛，痛係一種感受，係，但係好多人好似阿 Key 頭先講嘅就係痛，大家嘅諗法就係佢係一個 negative 嘅嘢，你好快愛去 cover 咗佢或者係 solve 嗰個 problem，佢係一個 problem 嚟嘅，對好多好多人嚟講，咁呢個痛咧又有頭先你哋講嘅 physical pain 啦。又有一啲係 mental pain，但係對我嚟講，有時你唔知㗎喎，你唔知究竟佢係 physical 嘅或者係 mental 嘅。做咩我咁樣講咧？就係講有啲人好似去睇醫生，佢係講哦，我有周身痛，但係呢個周身痛佢係可以係你啱啱跌倒啊，或者係做太多嘢啊，或者係病啊，或者係有啲人係周身痛係因為入邊 mental 佢係有啲嘢，佢係 become 一個叫做 somatic pain，就係佢唔 recognize 咗佢自己嘅病痛或者係佢嘅 stress，so 嗰個就曉 directly reflect 喺佢哋嘅 physical pain 入邊。咁你哋頭先講嘅就係你哋第一個問題係 lead 到你哋去解釋你哋嘅痛。對我嚟講，如果你哋去見你哋愛去 solve 一個嘢，你哋愛去見醫生或者係 physio 或者係好重要就係好多人講佢哋有一個痛，但係佢哋唔知道點樣去形容呢個痛。咁我睇到你哋兩個就係好犀利去形容你哋嘅痛啊！有啲人佢唔明白，OK，呢個痛係好 sharp 咩，或者好 dull。其實呢啲嘢對我嚟講，佢知道喺呢個做咩有一個痛或者係嗰個 cause 嘅時候咧，佢係好幫助嘅。嗰個點樣形容？佢曉同我哋講，佢係喺邊？究竟佢係一個好 superficial 喺 skin 嘅嗰個 level，或者係喺 muscle 嘅 level，或者係 bone 嘅 level，係嗰個痛係唔同嘅。所以形容嘅方式係曉俾我哋嗰個嘢。咁頭先呢個嘢咧，對我嚟講，嗰個成個 summarize 嘅時候咧，我曉覺得，OK，有啲人冇啲人佢哋曉講，OK，痛係一個 sensation，一個 problem。有啲人佢係講呢個係 normal，因為佢每一日都係病痛。有啲人其實佢係想愛一個痛，因為佢哋冇感覺嘅。所以佢哋要愛 inflict pain，OK？但係對我嚟講，而第三者去睇呢啲嘢嘅時候，我就要講，OK？痛係一種一個 language 嚟嘅，佢係一個 language，佢係一個 communication between your body and yourself。呢個係我嘅理解啦。咁我嘅理解係，你好似阿 Key 頭先講，你 become conscious，你同你嘅身體去溝通咩？咁呢個就係對我嚟講係好重要嘅，就係你嘅 body 同你傾偈緊，好似你病嘅話，你有嗰啲水流緊，你嘅發燒，如果係你嘅 body 係冇呢啲嘢嘅話，你點樣知道你自己係病緊咧？
我哋嘅身體係好美妙嘅，佢係即係講呢個節奏咧，就係佢 create 到就係你嘅 body 曉同你溝通，同你講，誒有一個 virus 入咗你嘅身體，我而家 create 一個 temperature 俾你知道你有病。你有一個流水，就係佢係一個 defense mechanism 同俾你知道。咁你攰嘅話，你嘅 body 曉同你講，哦，我有啲攰，你做太多咗。咁佢係一個 communication 嚟嘅，所以如果你可以去聽佢，同埋同佢溝通，同佢慢慢去試下唔同嘅方式。啊、可能有啲人去食止痛藥，但係有啲人食止痛藥，佢就係食住 become dependent，但係有啲人唔係嘅。佢用去食嗰個止痛藥，暫時幫佢減低嗰個病痛，所以佢可以做 physio。咁呢啲嘢佢係一個溝通啦。呢個溝通係你溝通到好或者唔好係另外一件事啦。所以 that's why 我先至要 lead 到你哋講，OK，叫你繼續講多啲咯。同埋你哋頭先講到嗰個有痛係一個 sensation，係因為我哋有 pain receptor 喺我哋嘅 skin，但係嗰個頭腦咧，佢係唔知道 pain 嘅，佢係一個 signal send from 你嘅身體去你嘅頭腦。咁你嘅頭腦曉諗住咩嘢咧？好多人其實唔係一定有 mental health problem，每個人一有呢個 sensation，佢就曉覺得，我應該好快嘅攞走啦，或者係我睇下點樣啦。但係仲夠多咧，係我哋侵咗好多我哋嘅感受咯，就self guilt 啊，或者係 sorry，即係講我哋曉唔曉覺得我哋做太多啊，或者係你覺得好嗰個病痛已經好咗喎，你就曉一個 hope 咯，你就曉好開心咯。但係你開心咗，你就有啲人曉好 excited 就做多啲喎，做多啲你嘅身體都仲未好翻，你就哇覺得我可以做好多，又開始 go back to 嗰個 vicious cycle。所以我呢個成 regret 啊、frustration 啊，好多好多咁樣嘅感受曉出嚟。所以好似阿 Key 頭先講嘅，你同你嘅 pain，你睇到係 normalize 嘅話，要 bring down the expectation。呢個同我哋喺 pain management 入邊，apart from 食藥，apart from 做 physio，另外一個好重要、好重要嘅嘢就係 嗰個 patient 嘅 expectation on pain，因為呢個嘢係好大嘅。Before 我哋講到 pain management，我哋愛明白同埋了解嗰個人，佢對嗰個病，佢對嗰個痛嘅 expectation 係咩嘢嚟嘅？如果你明白咗你嘅嗰個 expectation，你先至可以繼續去知道你點樣去治療或者咩。所以頭先你哋講嘅嘢都係好 valid 嘅。嗯。好啊，咁啊，頭先我哋都聽到啲聲音提醒我哋，其實今集嘅節目可能差唔多啦。咁然之後，我哋有機會可以再探討呢個題目啦。咁聽緊我哋呢個節目嘅朋友，如果有你哋嘅病痛嘅經驗想同我哋分享，歡迎喺我哋嘅留言嗰度去留言啦。咁中意我哋嘅 channel 可以comment、like 同埋 subscribe。好啦，咁我哋今集嚟到呢度，拜拜。